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，咁啊嚟到下午茶嘅時間啦，3:3嘅咁上下啦。咁啊，2024年嘅12月29號，咁唔知你而家身處何方咧吓？究竟係喺本港留港消費啊，定一話係去咗海外旅行？咁啊，豬仔咧都如常繼續介紹我嘅推介俾大家，咁仲要同大家咧爭取元旦優惠，因為咧2024年咧已經進入尾聲啦，仲有幾日嘅時間啊，仲有2日嘅時間咧就到我哋進入我哋嘅新嘅一年2025，咁唔知你會唔會考慮一下咧，買翻隻新錶過新年嚇，過新嘅一年轉走啲衰氣嚇，因為錶咧不停轉動嘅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隻寶路華嘅 Oceanographer。Devil Diver 666，咁豬仔咧唔止介紹一次㗎啦，咁但係呢一隻咧有啲唔同喎，因為呢隻咧配搭咗呢個 Caliber 嘅9075機芯嚇，高頻嘅機芯。嗱呢隻錶咧嘅 model number 咧就係96B405啊嚇，96B405嘅一隻 model number，咁佢配搭咗星辰嘅高頻 GMT 機芯9075嘅機芯嘅28800嘅振頻，同 Series 8同級嘅機芯，咁一齊睇下從個外睇到來我哋。咁啊，由個外觀開始先。嗱，外觀咧好正啊！佢係一隻復古嘅潛水錶嚇。嗱，潛水錶咧對於男士嚟講咧就本身已經係吸引㗎啦，而復古嘅潛水錶咧就機械咧再加上咗就更加之吸引。咁由於佢用上咗高頻嘅機械機芯啦，所以個秒針咧行起嚟嘅時候咧比較順滑嘅，你見到佢個感覺。咁啊，亦都係啦。呢個百事嘅錶圈啦，亦都非常之搶眼啊！藍紅色嘅配搭，再加上咗藍色嘅錶盤。咁我中意咧機械嘅潛水錶咧，如果有十字嘅等邊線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復古嘅元素嚟嘅。而家咧好少潛水錶咧會做一個十字嘅等邊線。咁啊 ，Oceanographer 咧就有夜明珠之稱啦。咁點解呢隻666嘅 Devil Diver 咧會有呢個夜明珠之稱，亦都會叫做魔鬼潛水員咧？咁一齊剖析俾大家聽。咁啊，666咧就係一個660 feet 啊，呢個666英尺嘅潛水員。咁啊，呢個666英尺潛水員咧就係相等於呢個200米嘅防水啦嚇，200米防水，不過就寫咗666。咁所以咧又有人稱佢為咧魔鬼潛水員就係咁解啦。咁而夜明珠咧就係喺佢嘅夜光嗰度啊，你見到佢咧夜光嘅黑度咧就係好似一粒粒爪霜嘅夜明珠咁樣樣噶，非常之靚啊個設計。咁我哋睇下個夜明珠係咪真係咁光亮先，有冇夜明先？嗱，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黑度嘅點點，再加埋啤數圈都帶有夜光喎，仲要係世界級嘅夜光啊，超強夜光嚟嘅。咁啊嗱，你見到咧有夜光嘅時候咧，好似一粒粒夜明珠咁啊，好靚嘅一個錶盤。咁你見到做咗爪霜嘅設計啦。嗱，前嗰幾排啦嚇，前嗰幾個禮拜咧，豬仔咧就介紹過同款嘅玫瑰金色嘅，咁呢次咧就介紹銀色嘅錶殼，咁仲要爭取到個靚價錢啊！咁啊嗱 ，Mineral 嘅Mineral Glass 嘅一個礦物水晶玻璃錶圈啦，再加上咗企腳嘅藍寶石玻璃錶面，打側睇咧更加有立體感同層次感嘅。咁你見到佢咧，同埋咧好似令立立咁樣嘅個 bezel 呢度，就唔係做咗鋁片圈，又唔係做鋼圈，佢做咗一個 Mineral Glass。咁啊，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啦嚇，sorry， 呢個雙向嘅嚇，唔係單向式潛水錶，雙向圈嚟嘅，呢個係一個 GMT 圈啊，講錯咗。呢個雙向嘅 GMT 圈側邊咧就有一個9牙坑嘅打磨，非常之順滑嘅。嗱，寶路華咧不得不提到咧，除咗佢666啦、Devil Diver 啦嚇夜明珠嘅設計之外咧，就係佢嘅鋼水啊。佢嘅錶型咧就係一個復古嘅鮑魚殼型啦，你見到佢微微彎咗入嚟個耳仔嗰度嚇，咁啊好靚嘅一個鮑魚殼型設計，再加上咗咧佢用上咗呢個超強嘅呢個世界級夜光啦。頭先個 bezel 個圈嘅字啦，亦都係有夜光嘅，時分秒針加埋 GMT 針加埋黑度都帶有夜光。咁再加上咗咧，寶路華嘅鋼水咧真係唔同嘅，你見唔見到咧？佢好靚身㗎嚇，寶路華個鋼水。咁你見到咧，而家透過個視頻咧，可以好清晰睇到豬仔隻眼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嚇，我隻眼喺呢個位置。咁其實咧就係咧。佢係一個反光度好靚啊，拋光拋到好靚嘅一個錶殼。咁啊，其實咧我聽個錶迷所講啦嚇，佢就提豬仔啦。咁其實咧呢個不鏽鋼咧就唔單單淨係打磨嘅時間做工嘅問題啊，就係佢鋼水本身物料嘅問題。呢個鋼水本身嘅物料咧就佢用上咗一個溝咗一啲銀落去啊，咁所以打嘅時候咧就會比較靚身一啲啊，比較靚身一啲嘅。如果你溝啲烏啊，溝啲新嘅落啲不鏽鋼嗰度咧，打嘅時候就冇咁靚身，呢個就非常之靚身。咁亦都係寶路華嘅做工嚟嘅嚇。咁啊，呢個我自己咧就好
中意呢個風格。咁呢個應該屬於一啲歐美風格啊。咁通常歐美風格咧都會用上咗呢個不鏽鋼，好領身嘅不鏽鋼。咁啊兩旁做咗光身，中間做咗拉絲花紋嘅一條珠帶啊。呢條珠帶咧非常之貼手啊，戴上去嘅時候戴上去嘅時候好貼手嘅。同埋佢用咗短身嘅 end link 啊，短身嘅耳冚，咁所以咧亦都係唔會降開隻錶，就戴上去都係好貼手嘅。同埋做咗實心鋼嘅一個 end link 實心鋼嘅耳冚。好啦，錶扣方面啊，錶扣咧就做咗一個3粒窿、2粒微調位一個長扣啊，咁都值得讚下，因為而家好多時新款咧都係講緊係1粒微調窿嘅啫，呢個有3粒窿、2粒微調位嘅，咁一個 double lock 嘅錶扣，咁打開咗咧做咗後橋添㗎，做咗後橋嗱，可以話係齊晒嘅嗱，企腳嘅藍寶石玻璃錶面，獨特嘅夜明珠設計嘅一個夜光，再包埋 mineral glass 呢個礦物水晶玻璃錶圈，係呢個 GMT 圈嚟嘅，咁啊再加上咗呢個 GMT 圈就帶有夜光，仲要做埋口橋，仲要用埋高頻機芯嗱，可以話係齊備晒應該要一隻潛水錶要有嘅一個功能喺度，咁啊亦都係一個唔差嘅功能，咁啊亦都係啦，做咗螺旋式鎖錶冠、螺旋式鎖底蓋嘅，咁啊睇下個底蓋先嗱，底蓋咧就寫住咗佢嘅 model number 啦，96B405啊跟住咧就寫住咗呢個Sapphire Crystal 啦，藍寶石玻璃錶面啦 ，Stainless Steel 啦，200米防水啦 ，Water Resist 咁啊，寶路華咧其實咧就係而家就係星辰收購咗㗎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應該佢係獨立工廠去處理嘅，所以咧佢做嘅風格出嚟咧，同呢個 Citizen 咧好唔同啊個風格佢有佢自己獨特嘅個性，咁我自己比較中意咧一啲有獨特個性設計嘅一啲潛水錶一啲錶款，咁有啲錶迷咧就同住你講啊，潛水錶我都有2-3隻啦，咁但係你有冇一隻咧夜明珠設計咁獨特嘅一個設計，再加上咗咧佢做咗呢個卜身嘅企腳嘅一個復古嘅藍寶石玻璃錶面，咁日曆槍嘅位置咧都帶有放大鏡，仲要做咗方形，而個放大鏡咧喺入邊嚟嘅，咁呢啲通通都係Devil Diver 自己一個獨特嘅設計。咁嗱12點位置寫住咗寶路華啦咁寶路華啦，佢就冇做音叉 logo， 就用咗英文寫嘅，但係錶冠位置咧都係用咗寶路華嗰個字樣，就唔係用音叉 logo 嘅呢個款式。咁我哋向下轉動，放開咗錶冠先嗱，佢做咗螺旋式鎖錶冠嘅，配合咗200米防水嘅潛水魔鬼魚咁向上轉動，放開咗錶冠就向上轉動。我頭先試過啦，大概上7至8下度啦咁就足以起動咗個機芯噶啦。咁如果我哋佩戴咧，其實咧佢有自動舵上鏈嘅，就唔需要刻意去手上發條。如果完全唔佩戴又想去行足42小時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向上轉動做呢個動作42次，咁我哋足夠行足42小時啦。咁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嗱，呢個9075嘅機芯咧，同 Series 8同級嘅9係高頻機芯咧，就屬於一個星辰嘅進階機芯，咁佢係一個自家機芯嚟嘅，咁佢係一個 True GMT 嘅機芯嚟啦，Office GMT 同True GMT 啦呢個 GMT 機械錶兩大類別啦，咁而呢個 True GMT 嘅機芯咧，你見到我咧半格咧就喺度不停轉動咧，就係校嗰個日曆盤嘅，同埋校嗰個可以獨立校時針嘅時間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試下剔起咗成個錶冠先即係兩格錶冠剔起咗，向下轉動，咁就時分針一齊調校嘅時分針一齊調校嗱，轉動嘅手感好好啊，好有質感嘅。好啦，半格咧我哋校嗰個日曆槍咧就係獨立校支指針嘅獨立校支時針嘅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 GMT 嘅功能咁有 GMT 兩地時區時間，咁就好多錶迷咧就會問 GMT 兩地時區點樣用啊嗱，咁而家係當香港時間係3點鐘先啦，我哋一陣就飛去日本，咁我試下校呢個 GMT 兩地時區嘅時間先，咁校到去3點鐘。3點正啦，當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飛去日本喎，日本咧其實咧就係呢個快香港1個小時嘅，咁即係4點鐘，咁我哋咧只去4點鐘，4點鐘咧就係16點。好啦，咁嗱見到咧紅色啲指針咧指住3點鐘啦，就係香港時間啦。而家我哋飛咗去日本咧，就睇呢支短針啊，咁睇外圈喎，寫住16嗱，佢而家呢個好似8點咁樣噶嘛，但係就唔係8點嚟嘅，其實只去16。睇外圈16點就代表4點鐘啦，4點鐘咁我可以咁樣睇到 GMT 兩地時區嘅時間，咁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好啦，咁校完晒之後咧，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，大概2圈幾3圈度啦，就鎖翻個錶冠啦。好啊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 cm 手腕之前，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先。嗱，目測咧就41M 錶徑，咁但係咧其實咧就冇咁大嘅。咁點解咧？等間就
再度一度俾大家睇，咁啊成隻錶嘅總重量咧就160個 gram 嚇，160個 gram， 有啲手感㗎，唔算輕身嘅隻手錶，亦都唔算太重身，但係有啲質感嘅。逢親潛水錶咧過咗150個 gram 都算有啲手感㗎啦。好啦。至於個 bezel 圈咧，就係因為咧個 bezel 圈就係40M 度嘅錶徑嚇，40M 度嘅錶徑，而個錶殼咧就去到41M 嘅，咁所以咧你視覺上面咧會有個錯覺咧就細隻少少嘅隻錶嚇，細隻少少嘅。咁好啦，試下度埋個厚度先。厚度方面咧就14.3mm 嘅厚度，而甩 to 甩咧就去到講緊45嘅啫。咁啊，由於隻錶咧甩 to 甩去到45嘅關係啦，所以你望落去咧亦都會令到你覺得細隻咗，同埋佢呢個錶殼嘅設計有個流線感同個弧度啊，咁亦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好啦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cm嘅手環先，戴上個手感睇下咩感覺啊？戴上去非常貼手嘅，你見到隻手錶好貼手嘅嚇，好靚嘅一個設計。好啦，咁啊豬仔推介呢隻Devil Diver 魔鬼潛水員嘅 GMT， 咁啊建議零售價咧就去到11,400蚊㗎。由於佢用一個進階嘅機芯啦，係一個高頻機芯，同 Series 8同級機芯，折咗咧出面坊間都去到7000蚊左右㗎，去7000蚊個左右嚇。咁豬仔推介當然冇咁高價錢啦，有個超筍價錢優惠，元旦嘅優惠啊。咁啊豬仔咧得4隻現貨啫，得4隻現貨啫。咁啊超筍價元旦優惠。3828 33折啊，33折嗱，從來未試過咁平啊，從來未試過咁平。豬仔咧係講盡唇舌，費盡唇舌咧，同供應商爭取咗個超級靚價。咁如果你之前睇過呢隻手錶，一直都好中意嘅，但係咧一直都因為個價錢未落到手嘅話咧，呢個價錢相當之吸引，33折嚇，33折。咁啊11,400蚊折咗之後咧，就係3828嚇，呢隻 Devil Diver GMT 百事魔鬼潛水員嚇，咁呢隻 96B405 嘅推介。好啦，咁中意條片嘅標迷咧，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，豬仔需要你哋支持。如果未訂我 channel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。咁最後咧近鏡俾大家睇下呢個好貼手嘅錶帶錶殼嚇，咁呢個 N-link 嘅轉接位做得好靚，呢個流線感做得好好啊，戴上去亦都好有質感，隻錶亦都唔大隻嘅嚇，唔大唔細啱啱好。咁啊仲有一個 True GMT 嘅高頻嚇，呢個28,800震頻嘅 GMT 機芯，200米防水，藍寶石玻璃錶面，夜明珠設計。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，咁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，由買一隻新錶開始，我哋下集見啦，下年祝大家行好運。